此乃則，刊第3條，將上面嘅數字由大至小排列，第一步先轉大份數。所以呢個位置時，我會話阿爺，我知啊，呢個一定最大，因為佢有個3字喺度，可唔可以㗎？唔可以，點解？因為入面嘅假份數可能收埋咗更加多嘅嘢，例如話呢個，喂，原來變翻身佢4有1/3㗎啦，呢個位置叫咩？佢4有3/5㗎啦，同學仔，所以一定先轉咗大份數先，再做判斷。我哋係唔可以直接睇個整數，我哋寫埋第二步咯喎，比較整數啦。咁你好明顯地嘅時候見到就係話，呢個叫4啦，呢個叫4，呢個叫3，呢個直頭冇整數添。咁所以最細就係我哋嘅3/3，然後再去到前面嘅時候就3有1/3，跟住再去到前面嘅時候，兩個都係4字喎，咁我比較唔到喎，點算啊？而家就要比較份數，聽住嗱，份數我哋唔會一嚟做咩確份約份㗎，你記住通分母係我哋最尾一步第4步先會做通分母㗎 ，OK？ 通分母你應該幻想到一件好複雜嘅事，你咁樣諗啦 ，OK？ 你唔想做佢嘅，你當佢通渠啦 ，OK？ 你個廁所唔係太塞嘅時候，你冇一齊通渠㗎嘛，係咪先？OK？自己玩自己咩 ，OK？ 所以我哋唔會通住㗎，我哋做啲咩先咧？比較份數嘅一半。嗱，同學仔，我哋望一望住，擘大雙眼，而家呢兩嚿嘢係咪一樣？係，咁我點知邊個大邊個細啊？望啲咩嘢啊？擘大個口，唔係擘大隻眼，放翻住個份數。呢度1/3同3/5，即係點啊？3份 pizza 一半叫1.5，我而家得1份嘅喎，我有冇一半啊？我食唔食到呢塊 pizza 嘅一半？食到，呢個叫食緊一個叫少於一半嘅數量。好啦，但去到隔離嘅位置，我而家係食多過一半定少過一半啊？多過一半，即係我數點啊？係大於一半，係啦。呢個時候你就真係可以擘大個口啦，因為你食緊好多嘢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所以呢個位置時候咧，你就判斷得到原來隔離係會大啲啲嘅，明唔明白？咁所以自大嘅咧就係4有3/5，仲有4有1/3啦，學仔。